嘛，你跟緊住個尾上，有冇問題啊？有冇問題啊？唉，起一下都驚個貓王啊！係，好留翻啲體力，留翻啲體力。冇問題㗎。今日好飽啊！我唔都做到。今日你話好飽，我唔嘥咗嗰少少。咪一陣間去到烏蛟騰 call 車自己翻去，我唔得啦，好飽。唉，好飽啊！哇！哎呀！哇！哎呦！哇！側邊嗰嚿啊！喺度撩緊啦，已經係啊！有欄河嘅，呢度係歸邊度管啊？唔知唔記得，有啲雨添。哇！震個貓王啊！呢度已經。就在鄉間的小路上，行過路過這個，唉，咦，上禾坑，喂，哇！影都冇咗咯！哎呀！係咪呢度啊？嚇？好似行錯路喎，行錯位嘅，行錯位應該冇錯。咦？你行啱喎原來？我係行啱啦，識途老馬嚟㗎嘛。啊！學阿 Jeffrey 啊，去嗰度有條路趌一趌過去先。西鐵長江。友仔，你將個練完，你翻去要思考下㗎嘛？點解你做唔到？梗係又係個問題喺你嗰度啦。我呢度有個池喎，呢個咪風水池。風水池。哇！禾坑以前嚟有棵樹屋㗎喎，我記得。唔係呢度啊？唔係呢度啊？上下禾坑都去過㗎，以前去跟啲攝影團體影都市相。荒廢曬啦！荒廢曬。你嗰個喺沙頭角嗰邊上？係啊，而家好難喺呢邊上。係啊，三大高手喺前邊啊，推車八頭位啊，踩半個鐘頭，同佢哋相距咗半個鐘頭啦。好唔該，好啦，係拉屎。